黃毓民議員，多謝主席。主席，本席服膺盧梭嘅直接民權主張，2009年提出5區總辭變相公投，係要將香港嘅政制發展決定權還給人民。當時中共對5區公投口誅筆伐，其中一條罪狀就係港獨。舊年11月12日，本席提出全民制憲、重新立約，實現真正港人治港議案。建制派亦都將港獨嘅帽子扣在本席頭上。今天中共控制嘅輿論機器同埋親共政團鋪天蓋地批判本土思潮同埋本土派，港獨嘅帽子照樣派上用場。可見任何要求實現真正港人治港、由香港人自治自決嘅主張，都係異端邪說，必須消滅於萌芽狀態。本席嘅修正案為：本會促請特區政府要求中央政府按照一國兩制嘅原意，喺香港實踐和延續一國兩制的國策，讓港人自決，組織修憲港事會議，修改基本法，以制定符合港人意願的政制發展方向，實現真正港人治港。2年半前，本席提出全民制憲重新立約，泛民主派當係天方夜譚，大部分嘅人都棄權。本席嘅全民制憲動議嘅重點係：第一，特區政府總辭，由3司12局嘅常任秘書長合組看守政府，維持政府日常運作；第二，召開修憲港事會議，成員應以原有立法會35名直選議員為骨幹，再加入憲法同埋政治學者嘅專家；第三，準備釐定香港自治權嘅範圍以及國防外交嘅事務嘅定義；第四，制定公投法，讓港人有創制同埋覆決法律嘅權利；第五係制定政黨法，規範政黨運作以及政治獻金法，要求政黨公開收取嘅政治捐獻，容許行政長官候選人有政黨背景，立法會議員提出涉及政府政策嘅法案，無需獲得行政長官嘅書面同意。第六，重定基本法獲港人公投之後，舉行公民聯署提名行政長官、立法會雙普選，體現直接民主，實現真正港人治港。嗱，呢啲咁嘅建議當然就俾人當係發神經啦，係咪？但係我講咗句説話就係人呢係不能夠冇理想嘅，冇理想你就喪失進步嘅動力，同埋人都唔使做㗎啦。公投確認新憲法實係體現港人自決前途嘅精神。80年代初嘅中英談判，後來嘅基本法草擬，乃至立法機關嘅過渡，97年1月成立嘅所謂臨時垃圾會，全部未經民意授權。2015年6月18日喺行政長官選舉引入提名委員會篩選機制嘅假政改方案喺立法會被否決，係嘛？中共同埋特區政府念念有詞，所謂按照基本法實現普選，已經被事實證明並不可行。原因好簡單，就係基本法嘅制定同實行都沒有民意授權。17年來一國兩制成為巨文，要突破當前嘅政改困局，只有全民制憲重新立約，透過公投體現民意授權，實現真正港人治港，香港先至可以長治久安。基本法嘅草擬固然未經民意授權，中共更多次假借人大釋法同埋決議，變相修改基本法附件1、附件2，對2007年後變更行政長官同埋立法會選舉方法安排，削弱香港自治，失信於香港人。到咗舊年人大嘅831決定同埋而家嘅政改方案鬧劇收場，港人完全無從自悔。中共連自己定下嘅遊戲規則都唔遵守，試問點能服從？基本法如果唔作大幅修改，憲制危機繼續湧現，香港將會無法管治下去。全民制憲若然成事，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先至有實質嘅意義，即係除咗國防外交，其餘都係屬於香港自治範圍呢個原意。6月23日，網媒《時報》有一篇署名蕭傑，題為殖民主派得閒修憲論，一針見血批判部分泛民人士，特別係民陣嗰所謂修改基本法嘅主張。佢嘅講法就係隨便得好似得閒飲茶一樣，
簡直就係得閒就修憲啦，並且點出呢一啲相關論述嘅空洞嘅三大病理，有兩點我覺得值得引述嘅。第一就係重議題輕運動，民陣將修憲當成一個動員行禮如儀嘅七一遊行議題，而李卓人就張冠李戴，將修憲停留喺爭取普選口號之用。佢忘記咗當年佢係前線嘅創始人之一，提出全民制憲呢一個咁嘅訴求，當時我驚為天人，係咪？梁耀忠都喺度，個個都未死嘅呢啲人。即係一陣間如果想發言回應我，歡迎嘅，不過我唔需要回應你嘅。我講咗10幾年，即係話修憲係涉及咗香港嘅主權自權，係生死攸關。本席多次強調，全民制憲嘅前提係要透過持續不斷嘅不合作運動同埋大規模嘅抗爭，令香港同埋佢同路人面對現實。如果不改弦更張，冇辦法有效管治香港。陳雲主張嘅城邦論係咩呢？佢話一邊係不痛不行，陳説利害；另外一邊係主張勇武姿態，高舉復興華夏文化作旗號，以文化優越姿態同本土利益嘅務實進行香港保衛戰。嗱，呢兩者都係比而家有啲人鸚鵡學舌，重提呢個全民制憲積極得多。嗱，嗰篇文章有第二個講法，又係好有意思嘅。佢話呢啲咁嘅主張呢，係借民意嚟逃避判斷。民陣表示修改基本法呢，就可以讓市民參與，有參與感。喂，當年我5區公投冇參與感咩？係俾你搞死咗啫嘛，係咪？實牙實齒去投票嘅嗰個係嘛？提一個修改基本法口號就叫人哋參與，參與啲咩呢？係要有承擔嘅，要犧牲嘅，主席要付出嘅，分鐘俾人拉去坐監嘅，仲要係咪？如果以今日香港啲本土青年嘅標準，上述所講嘅主張，佢都略嫌保守，包括小弟嘅主張。本席亦都喺上一個世紀嘅80年代初，我今日走去抄翻啲舊資料，幾個大塊路，一個就係我90年代政改嘅時候寫嘅社論喺快報，另外一啲就80年代我寫香港前途談判嘅文章，另外一啲係80年代中基本法草擬期間我發表嘅文章。而家睇翻真係不勝唏噓。英文有一句叫 I told you so， 神早就話咗俾你聽嘅啦，原來冇改變過，包括我自己，係咪？成個格局都冇改變，係咪？即係以而家呢啲青年嘅標準，頭先所講嗰啲主張，佢都略嫌保守，係嘛？我哋上一世紀80年代初我都講過，50年不變嘅保證係不可信嘅。提出呢個全民制憲嘅計劃，其實係一種妥協嚟嘅啦，已經俾中共喺香港維持名義上主權嘅下台階。5星期可以照舊迎風飆展，維持象徵式嘅駐軍。狹義嘅，除咗狹義嘅國防外交，全部都係屬於自治範圍。基本法都講得好清楚啦，係咪？如果中共繼續冥頑不靈，對香港實行高壓嘅殖民政策，佢會激起強烈嘅抵抗。未來奮勇抗爭嘅中堅係香港嘅新世代，係整整一代人，唔係今日坐喺議事堂，包括小弟在內呢啲行將就木嘅所謂民主派。當中共嘅管治危機惡化到民變，繼續對香港高壓，到最後你就會失去香港。我哋頭先聽咗好多議員發言，言必稱中央，我就諗起早幾日嗰個鬧劇，個個喊苦喊忽行出嚟，係咪？佢驚咩呢？你喊咩呢？你就係驚中央啊嘛！言必稱中央，葉劉淑儀去選特首都喊成個婆乸咁，你女強人嚟㗎嘛？喊咩啊？真係好笑，就係驚到賴尿。主席，最後本席對郭榮鏗議員嘅原議案、葉劍源、李卓人同埋范國威嘅修正案基本精神予以肯定，將投贊成票。葉國謙嘅修正案公然主張對香港人，特別係青少年洗腦。廖長江嘅修正案嘅內容就話支持中央政府、特區政府按一國兩制方針喺香港實踐和延續一國兩制的國策，但係佢可能忘記咗
2014年6月10日，國務院發表《一國兩制香港特別行政區實踐嘅白皮書》，直言中央對香港特別行政區全面管治權，中央要給你多少你就有多少，所以我會反對呢啲修正案。本席謹此陳辭。